我係登旭，係一位大陸人占卜師。呢度係六壬偷嘅六壬占案。今次講一個占病嘅卦。上年年尾有位朋友同我講失眠，咁佢就睇咗中醫，食咗中藥之後呢，身熱啊、燥熱感啊都已經消失咗噶啦，但係都依然瞓唔着覺，依然有失眠。我就問佢我同你起一支六壬卦啦，占病占宅，因為咧六壬卦會反映到風水上面會唔會有啲問題呢？咁樣佢話好因為佢咧都覺得屋企嘅風水麻麻地。好，起卦，我仔細睇呢個卦，干上神同支上神相害，戌有害，而且咧支上神係戌，戌咧係丙火嘅木，亦都即係日木，支火係代表宅，咁啊即係宅係對自己唔好，所以我斷人宅不和，風水唔好。再睇日支午，代表南方，又代表客廳。午上戌，戌咧係代表雜物嘅，戌又係歲破大耗。咁我話屋企嘅南方或者係客廳係有好多雜物，而嗰啲雜物咧係對自己唔好嘅。跟住咧佢就講冇雜物咁樣，你影張相睇一睇南邊係有啲乜嘢啦。原來南邊咧係一個門口通道嚟嘅，佢係一個夾租嘅屋啦。發現係有佢 roommate 嘅行李頂住對門嘅，咁我就同佢講：哇，呢個就係雜物影響到你嘅身體啦。之後佢咧就同 roommate 傾一傾，執咗雜物，執咗啲行李之後咧，佢嘅失眠就好返啦。各位，完整嘅斷語同埋記錄可以睇上下嘅文字。下集再見。